有拆、有分、有推演、有演說、有多啲嘅資料，然後從資料裏邊咧係詞風啦，亦都好精彩、好斯文嘅，但係啲詞風就即係好鋭利啊！對於我嚟講，我講唔出嗰啲詞風，但係好精彩。咁所以多謝多謝大會啦，多謝兩方面嘅同學啦。咁我如果冇記錯咧，舊年咧你哋好似喺 semi-final 都對住我嗰次出喺港大喎，嗰個對開，係嗰對開唔係成大，sorry。咁所以變咗就 sorry， 我以為出隻，咁就好精彩啦。咁就另外一樣嘢咧，就身體語言啦，亦都係我覺得即係無懈可擊咁滯㗎啦，咁所以佢個身體語言嘅演繹啊、眼光嘅投射啊、有感情嘅抒發啊，亦都有理智冷靜嘅一種嘅表達啊咁嚟嘅。咁同埋亦都有一啲嘅例子咧，佢哋用得真係好精彩嘅，好有嗰中文叫進嘅。好啊，算嘅，咁所以變咗係好精彩。譬如嗰個公園來回嗰幾次嘅交通，咁我覺得我好享受呢一次佢哋嘅表演啦。咁就有幾位應該最低限度有2位同學就唔需要筆記嘅。咁即係我覺得你始終我希望鼓勵你哋咧喺4分鐘嘅演說咧，盡量咁簡單嘅東西咧就唔需要筆記，好嘛？更加流暢，更加使到你嘅感情咧更加抒發到出嚟，唔需要用筆記，好冇？咁就非常之鬆容啦。速度咧，我假設咧，佢哋兩方面咧唔知道，其實你唔使寫個字幕俾佢。咁咧雙方面都唔知道對方嘅論點嘅，直接嗰刻都聽。如果係咁樣咧，我覺得係精彩嘅。即係我過往咁多年去聽同學嘅演講啊，同埋比賽咧，呢一次咧，我覺得個水平咧係對我嚟講係非常之深刻嘅一次嚟㗎。咁我有啲咧，佢哋似乎咧，我好少做佢嘅評判，你哋做過1次啦，領大做過3、4次。咁有啲 point 咧，即係有啲嘅點咧，我希望提出嚟，特別係你嘅幾樣嘢。第一個組織力，組織力喺邊度咧？組織力咧係你當然你喺話語方面嘅內容嘅嚴謹，咁嗰度一組織力啦體現。但係亦都我估計可以用一啲比較明確，係第1點、第2點、第3點，或者喺第一個嘅主辯鋪陳咗一個理論嘅框架嘅時候咧，第1副辯、第2副辯係依據或者更加開拓係第一個所展現出嚟嘅一個辯論嘅框架。咁然後結辯咧，佢再回歸主辯。同埋好冇？咁呢個結構咧，我硬係覺得咧，有啲同有啲隊即係有啲比賽嘅隊伍咧比較起上嚟咧，都係對於我嚟講係散一啲，好嘛？第2樣嘢咧，就係話留意啦，我哋比賽唔係一個線性嘅一個唔係一個線性一個演說同埋展現出嚟嘅，唔係㗎，係一個一層嘅展現出嚟。咩意思咧？就好似睇一本書呢個係第1個 chapter， 呢個係第2個 chapter， 呢個第3個 chapter， 呢個第4個 chapter conclusion， 就好似一篇議論文咁，係演述出嚟，係鋪陳出嚟。咁所以呢度咧，我覺得咧係大家同學可以思考下，係點樣能夠喺從深度深度裏邊咧一直咧俾評判咧。第一個展現一個框架，第2個有理論有演繹一路慢慢咧將你哋所要演繹呢個題目咧係加深係深化落去，咁使到咧我哋聽嗰啲聽眾咧就有一種層層
事一層咁演繹出去。咁我覺得呢個你可以考慮下呢類型嘅演繹嘅方法嚇。未必成功㗎，一陣聽其他譬如兩位嘅評判嘅思考嚇。咁就介唔介意？請羅教授留步，我哋而家有一個派送紀念品嘅環節，哦，唔係啊，唔係。多謝羅教授嘅意見。接住落嚟有請香港理工大學中國語文教學中心導師蔡玉玲女士。唔該晒，各位午安嚇。咁今日係咪大專辯論賽第一場啊？先祝福呢個賽事可以順利同埋成功咁進行啦。咁頭先結辯話咧，呢場比賽嘅輸贏係唔重要。我希望以後即係喺結辯係唔需要講呢句説話。你覺得重要就重要，唔重要就唔重要。好，可以慳多4秒，咁可以講多少少嘢。咁即係其實係好盼望今日咧評判裏邊咧有多啲更加熟悉政策嘅專家喺度。咁因為我自己係一個語文導師，可能都只能夠常識性咁樣理解嘅。咁我同意老師所講咧，就係一開始即係去進入呢一個賽事嘅時候咧，我都係有一個有得打喎，都幾精彩嗰個嘅觀感喺裏邊嘅。咁但係咧我後嚟係覺得兩邊有好明顯嘅 bug，導致到呢個賽事去到，尤其是係後半場咧，咁都有一啲乏力嘅感覺。可能我今日就會將嗰個焦點放喺呢一度啦。咁正方咧都係我哋預想之內咧，喺嗰個即係財赤嘅大環境啦，同埋嗰個嘅即係措施嘅可行性上面咧去着墨嘅。我有啲意外嘅，因為入嚟之前咧，我以為就住點樣去開徵離境稅咧有一番討論，即係嗰個方案究竟點劃定咧，可能雙方會提出一啲有利於己方嘅嗰個策略。雖然我哋話而家嗰個財政預算案有某啲講法咧係出咗台，但係我哋係咪要全跟咧？呢個都仲係有一個可以討論嘅餘地㗎嘛。咁正方咧佢係好清晰講到按人頭去收啦，另外按私家車嚟到去收嘅。但我幾意外咧，就係每一次討論類似嘅稅項問題咧，必然會問到豁免原則。咁其中一個即係過往喺討論相關議題裏邊都提到嘅一啲豁免嘅對象，例如反方一直強調嘅司機，例如係反方一直強調嘅跨境學童，以至於其他有特殊需要嘅人士。如果呢一個咁樣嘅前提可以喺正方主辯一早已經劃定咗，其實後邊好多嘢基本上係唔需要討論嘅。咁我要將呢一個嘅所謂論證嘅責任歸落正方嗰度。咁因為呢個影響緊成個賽事嗰個進行啦。第二咧就係用者自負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則。不過用者自負咧，我哋一般人嘅理解咧，佢更加多係放喺一啲所謂嘅徵費上面嘅。例如我哋話垃圾徵費，咁政府就係打住用者自負呢一個嘅旗號啦。我明白喺取捨之下咧，其實正方都好聰明地，我講用者自負，而唔係講最近政府官員一再強調嘅能者多負，因為後者聽起上嚟咧就惹起嘅爭議會更加大。但係因着用者自負呢個原則本身咧，佢同徵費係好密切相關嘅。咁於是令得我哋整場嘅辯論咧，其實某程度上係將徵稅同埋徵費混為一談。
而至於有後邊嘅好多所謂公共收費咧，我認為都唔應該喺今日嘅討論裏邊，但係我哋花咗啲時間啦。正方嘅第二個好重要嘅觀點係關於擴闊稅基，呢個係非常重要嚇。但係正方好強調啊，即係今日呢一個嘅辯題要成立咧，佢唔係淨係考慮嗰個整個經濟嘅周期性問題，佢要討論結構上嘅問題。如果要處理結構上嘅問題，又一定要擴闊稅基，就唔係單靠呢一個可以擴闊稅基。所以當我哋討論呢一個點咧，其實必須要將呢一個稅同其他嘅稅擺埋一齊嚟到去睇，咁擴闊稅基先至可以成立嘅。咁喺呢幾方面咧，我覺得正方可以再做得好啲。但係全場咧，我又唔係好聽到反方咧有一啲比較正面嘅回應，以至於攻擊喎。我簡單都講下咧，就係我好意外嘅咧，就係今日有嗰個飛機係咪啊，同埋陸路嗰個稅嘅比較。我認為反方係非常有責任講清楚陸路離境稅嗰個嘅獨特性，因為喺香港而家嗰個環境裏邊咧，陸路離境稅基本上就等於北上稅。唯有強調呢一點咧，咁反方佢話如果你收咗呢一個咧，有機會影響所謂中港交流嘅嗰個觀點咧，先會成立。但係喺全場裏邊咧，我哋冇聽到呢一種嘅澄清啦。我認為教育嘅收費咧，係另一個話題，似乎唔 valid 嘅。咁所以我哋今日花咗幾多時間來回去討論咧，我都覺得有啲可惜。今日咧，我反覆聽到河套區，我唔識啊，河套區係咪一個好大嘅生意啊？河套區佢能唔能夠賺大錢，同我哋今日辯題有冇關係咧？正方嘅態度大概係咁嘅，其實你可以照做河套區㗎，不過我另外再收呢個離境稅，佢哋嘅講法係何樂而不為。咁而反方咧，我河套區已經賺好多錢啦，呢啲咁嘅離境稅我豪俾你，我估大概嗰個原則係咁。咁但係如果喺財赤嘅咁樣嘅背景之下咧，我哋純粹將嗰個經濟可以復興，就係擺喺呢一種咁樣嘅姿態或者立場上面咧，可能我哋今日嗰個辯題個意義唔係好大嘅。我會好關心就係邊一邊將今日嘅辯題放喺整體嘅稅制，以至於整體嘅大環境裏面去考量啦。今日我哋講陸路離境稅，我哋聽到好多同航空嗰個離境稅咧係擺埋一齊，但我哋全場冇聽到海路嘅離境稅。而非常重要嘅就係，即使講陸路離境稅，其實今日咧正方佢只係講緊私家車嘅啫。高鐵咧都係一直被問緊嘅一個議題，咁但係政府咧最少喺目前咧，佢就話我唔考慮嘅。咁如果要公平，用者自負呢一種嘅劃界，其實係一個乜嘢嘅原則或者考量之下去釐定咧？我覺得都好需要討論啊，但係可惜今日就未聽到。財赤咁唔掂啦，咁究竟做多少少係咪會好大影響？幫少少又好唔好咧？因為我太唔熟悉呢一個議題，咁我又參考下人哋嘅經驗啦。聽聞咧新加坡咧，佢都可以橫跨一條大橋咧，好多市民咧就會走去消費比較平啲嘅馬來西亞嗰邊咧去消費。佢哋都曾經討論過咧，係咪值得收呢一個嘅離境稅？我哋今日都係由咁嘅角度去討論嘅。如果收嘅話，係咪會幫到少少，又或者影響好大？但係佢哋係用另一種嘅思維㗎。最後佢哋決定唔開呢一個離境稅嘅主要原因咧，係同佢整體嘅經濟轉型或者係嗰個復興係有關。佢覺得市民如果跨過境去消費平一啲，唔係淨係市民受惠，而係喺新加坡嘅內部，佢哋都要思考自己嘅經濟模式係點樣去發展，包括當人哋可以做到咁平，我哋係咪都要有一啲即係所謂調節嘅空間？我哋嘅服務係咪應該要做得更加好，去留住呢一班消費者，以至於可能我哋呢一個嘅地方，我哋唔係諗住發展一般嘅所謂嘅民生經濟，我想發展高端經濟。
於是本地嗰個經濟嘅形態就同大家跨境去消費咧係有好明顯、好清晰嘅分工。我唔知香港嗰個經濟嘅走向係點，咁但係如果我哋睇呢一個辯題嘅時候，可以再睇多少少，即係引申出嚟嘅嗰個意義咧，可能嗰個 picture 會大啲。係咪有錄影啊？我希望香港政府都有呢種智慧同埋呢種視野去考量香港經濟嘅問題。我哋而家翻發幾年版。好多謝蔡導師嘅意見。接落有請香港都會大學教育及語文學院助理教授冼卓文博士。大家好，正如頭先都有同學講過話咧，呢排我哋都會收到好多嘅邀請做一場嘅評判。講真，今日真係好精彩，我見到大家嘅反應係好快，亦都好有邏輯，同埋咧做足準備。大家自己嘅立場係非常清晰嘅。咁一開始咧，政方就話咧用者自負，要擴闊個稅基。咁然之後咧，反方主辯咧好快脆即刻咧就送佢8個字。呢個反應係好犀利，你立場曖昧，你見錢開眼，仲講到好多嘅一啲民生嘅負擔，亦都講自佢好快嘅反應去反駁人哋嘅時候，自己立場都好清晰嘅。你一提到個施政方針，提到民生等等嘅，咁呢邊咧跟住啦，咁第一副辯又好快咁應翻佢喎。我立場從來都唔曖昧嘅，我哋立場從來都係用者自負嘅。頭先你提到話咩？唔係用者自負，咁免費教育喎，咁樣即刻又提書簿費啦。當然呢度可能對方有啲邏輯上，佢用邏輯方面同你打啦。但我見到佢好快即刻俾方法你，呢度好唔錯嘅。咁咧，我記得你哋主辯一開始有提到日本嘅例子。咁第一副辯提到咧25蚊一杯珍珠奶茶，其實你可以回應翻頭先日本個例子。邊個話交咗稅之後咧令到兩地唔融洽啊，令到啲人唔去啊。日本交咗之後，啲人咪更加多，更加來往更加頻繁。你提珍珠奶茶之餘，提翻日本嗰個，所以呢邊合作分我有少少透露啦，可能唔透露得嘅合作分又低少少啦。其實呢度可以做翻，台下同台上都應該有個合作分嘅。突然間我跳躍到去合作分嗰度。第二副辯提到3條山路嘅時候咧，係冇數據嘅。台下即刻俾翻啲數據佢，呢度台上台下嘅合作，呢邊我俾高分咗少少。我跳躍咗去邊咧？跳躍翻嚟呢度，第一副辯，你哋唔用稿㗎，我唔夠。係啦，你提到浸大稅呢個唔係唔可以做類比，唔係唔可以做假設，但係咧大家都好中意咧走去喺邏輯上攻擊人哋嘅。任何類比咧，我哋都可以有位入㗎。細個讀過啦，類比論證，足球係圓嘅，籃球係圓嘅，咁足球會碌嘅，所以籃球都會碌嘅，好合理啦。足球係圓嘅，太陽係圓嘅，太陽好熱嘅，所以足球都好熱嘅，唔合理。但係佢哋都同類，佢哋都係圓形，係咪？所以你提到嗰啲頭先提到嘅一啲呢度有同學提過公園稅，跟住我提到浸大稅，唔係話你唔合理，你可以講之前你基於乜嘢嘅大前提去做呢個類比，令到人哋咧好似攻擊唔到你咁嘅。然後啦，今日兩位第二副辯都好犀利，第二副辯好快速啊你，人哋講到咧話7除8扣之後剩翻幾多錢啊咁樣，人哋講唔到，你講到即刻話電子收費其實1.5個巴仙啫喎，呢個好快速嘅呢個。冇乜記性嘅咯，今日我係啦，頭先有同學提到話咩書簿費啊，其實都未係交咗咯咁樣，跟住呢度第一副辯咧都好快，佢提到咩咁係咪交有利得稅啊？
咁跟住就唔使交呢個路費嘅。呢邊就提到話你俾個車錢唔係落政府袋嘅喎，呢個唔係稅嚟嘅喎。呢個要好快嘅邏輯思維，好快反應先達到。呢個位好重要，你今日坐呢個位坐得好啱呢個。台下嘅一啲發言嘅一啲唔係台下，台上講話已經唔敢再講開拓稅基啦。跟住你話唔係我哋唔敢講，係你頭先邊句你已經認同咗我哋啦。好即刻個腦回憶翻頭先人哋邊句。呢個反應係好需要其他你同組嘅組員都要跟你學習嘅呢個。咁就係啦，咁呢邊嘅第二副片都好快，我記得你係點出咗台下嘅一個好似係酒店稅嗰方面嗰個類比上嘅問題。我唔敢話佢錯，但係你點出咗佢嘅問題。咁你台下問嘅時候咧，你都可以諗清楚有冇機會俾人哋攻擊到，你先至去提。可能你打定底，你前面加多句咧，講到呢個類比係合理，你先至去打嘅時候咧，人哋就攻擊唔到你啦。台下發言都係需要注意嘅，有政府有個提問咧，我覺得係要小心嘅，令到咧嗰個你個提問唔係冇意思，但係你自己降低咗個攻擊力。你喺度話究竟有方同學要答點樣先收，點樣先唔收？其實人哋有個立場好清晰㗎嘛，人哋嗰個要合乎嗰個施政方針啊等等，人哋係講咗嘅。如果你覺得佢呢個咁嘅大前提唔合理，你應該揸住佢呢個大前提，點出佢唔合理去問佢，而唔係人哋我好如答你咯。我哋一早講咗，亦都聽到好厭，講咗好多次啦，係乜。其實你唔係唔知，你係覺得佢有問題，所以唔應該淨係叫佢答多次，應該係攻擊佢個問題。咁去到結辯位咧，反方嘅結辯咧，我睇咁多場，第一次係咁讚人熱淚、咁感性去講。所以咧，除咗內容之外咧，其他分我都俾你好高分。唔好意思，點解咧？你個敗筆喺個榨取嗰度，人哋用者自負嗰度係咪即係榨取咧？認得好合理喎，你用你就要俾啦。如果你能夠真係解釋到個榨取嗰個位咧，你內容分都可以高分。咁去到呢度嘅結辯咧，就你同我一樣啊，記憶力唔好，不停咁喐嗰啲字，令到咧人哋覺得你好似有啲猶豫唔係咁肯定，但其實你內容都唔錯嘅。咁冇得比㗎啦，呢邊有啲同學都打咗好多年，我知道，大家手熟面㗎啦。咁呢啲經驗我哋慢慢去儲。咁今日大家可以互相學習嘅就真係嗰個資料係做得好足，反應好快，邏輯好快。咁希望大家越打越好，多謝大家。多謝主持嘅意見。有請史博士為我哋同時頒發最佳辯論員嘅獎項。現在宣布賽果，今場比賽最佳辯論員為正方香港城市大學第一副辯吳天欣同學，多謝晒。第二副辯。之後係宣佈今日比賽嘅結果。今日嘅辯題為港府應開徵陸路離境稅。對賽嘅隊伍為正方香港城市大學、反方香港中文大學。正方得票1票，反方得票2票。